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onathan。咁今日咧會同大家睇兩個樓盤咧，咁啊唔喺荃灣區，咁啊出到嚟九龍東，咁就一個就喺呢個九龍灣，咁啊地鐵站好近嘅啫，咁啊近住德福啊，咁啊樓盤名叫浩日，咁啊啱啱都係新入伙嘅啫，咁啊發展商減咗價，咁所以就影俾大家睇，咁可以大家去對比下。咁另外第二個樓盤咧就係、我哋會去睇呢個落一個站就去彩虹站。咁就會睇個叫泰豐啊，泰豐咁就泰豐入咗伙，其實都有大概我諗半年時間到啦。咁但係發展商都減咗價㗎，啱啱近住年尾呢段時間咧，咁啊啲發展商都開始想出貨，咁所以就兩個樓盤啲優惠都多咗。咁啊 detail 嘅就喺片度同大家講啦。咁我哋而家就會去先睇咗嗰個九龍灣嘅浩日係啦，咁啊之後再去睇彩虹站嘅泰豐。咁兩個都係九龍東，都係新嘅現樓嚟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嚟到浩日嘅樓下啦。咁其實佢就好方便啊，喺地鐵站德福行過嚟都係5分鐘。咁其實佢自己已經有商場嘅，有個2層商場。咁啊下邊就全部都做晒啲飲食啦。咁我哋而家嚟個口就即刻上去啦。咁而家呢個係30樓嘅 lobby 啦。咁浩日我哋今日淨係睇一個單啫，但係如果你睇現樓嘅話，就全層開晒嘅。如果我哋呢個咧望出去咧，就係望翻住佢九龍灣 MegaForce 個景觀啦。咁啊呢個係3房單位嚟嘅。咁你見到呢個就係 A 質，咁啊個使用面積就係最大嗰隻 size 啦。咁啊770尺，咁就3房2廁加呢個個人套係啦。咁佢減咗價啦，咁啊比之前個價錢都平咗好多。咁啊片嗰度會有個價錢嘅。咁如果你有興趣嘅，咁佢亦都可以有其他單位睇嘅。咁因為佢有啲兩房咧，咁啊影唔晒俾大家睇，都好多人睇。咁啊兩房入場門檻就講700零萬度啦。咁呢啲3房入場門檻講緊就大概係1000頭都已經有噶啦。咁啊位置非常之方便啦。咁啊喺翻呢個德福同大嗰邊嘅 area， 咁就去翻德福商場都係講緊行個地鐵站啊，行翻個商場都係唔止10分鐘，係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去睇呢個泰豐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個彩虹村啊，咁啊會睇個樓盤泰豐。咁啱啱同大家睇咗嗰個浩日啦，咁啊會落一個站咧，因為浩日就喺九龍灣啊嘛，咁落一個站就彩虹站，咁可以睇埋呢個泰豐。咁但係都係新入伙冇耐嘅啫。咁啊兩個嘅間隔，咁大家可以比較下。咁我哋而家即刻上單位睇。好，咁我哋而家係33樓，咁啊會睇個 E 單位，咁啊2房間隔，咁啊實用面積就469尺啊，469尺，咁就呢間買咗啲家私啦，咁啊睇嘅時候就好睇啲，咁啊開放式廚房嘅2房，咁啊呢邊咧就向翻後邊咧就望翻住山景嘅，咁我影一影個廚房俾大家睇先，咁廚房你見到都 OK 啊，我自己覺得，咁啊用米蘭嘅焗爐添啊，米蘭，咁啊。所有用料品牌咧，泰豐呢個發展商咧，咁其實都幾抌本嘅。咁你見到佢洗衣機、雪櫃嗰啲都係全部名牌子啦。咁同埋入到嚟咧，嗰個廳嗰個大細咧，又唔會話太過窄同壓迫。咁你基本上就算你放到飯台啊，放到家私咧，都依然係有空間。咁我哋睇下啲房啦。咁啊房間呢個咧就係左手邊啦。咁個房你見到爆張雙人床啦，咁因為佢又係冇窗台位啦，咁啊落地玻璃計咧，咁啊個透光度好高，咁同埋就後邊呢一個位置咧就可以放翻做衣櫃添，咁啊望出個景觀又開揚，望翻住飛鵝山呢個景，咁啊陣間行出露台景俾大家睇。我哋而家行出去嗰個露台位啦，咁啊呢一度，咁啊呢邊咧嗱呢一個露台咧都係而家新樓嘅設計㗎啦，咁啊基本上好多譬如話新鴻基啊、信和嗰啲露台咧都係咁樣做3合1，咁啊嗰個冷氣機嗰個 AC room 咧就會係擺咗落嚟呢度呢一個位，咁變相就你將來如果要整冷氣就唔使搭棚，咁啊個露台都好大，咁啦而家望出去個景觀咧，呢度就望晒成個下邊係啲山啦，咁啊望翻住球場啦、彩虹村啦，呢一個就係。咁你見到上邊咧，呢度就係飛鵝山啦，咁啊呢一個位就係駿賢啦，係啦，咁啊成個山景望晒，咁啊都好開揚，好舒服呢個景。
咁啊，同頭先我哋比較睇浩日個景觀就完全係兩回事啦。咁啊，浩日就始終係叫比較市中心啲，咁啊相對景觀就太多。咁但係呢一個咧調翻轉咧就望出嚟個景就好多嘅。咁我哋之後睇埋個細房同埋洗手間，係啦。咁啊廁所啦，亦都係有窗啦。咁啊個設計都好細心啦。咁而家好多新樓嘅洗手間咧，基本上都係比較少會開有窗俾你。咁同埋就浴缸。咁啊另外個細房呢個就係個細房。咁啊都係正常擺到4尺床，擺到2尺櫃。咁啊圖則係影俾大家睇，呢個就469尺，不過段片嗰度都有嘅，同埋呢個倚欄位。好，咁之後咧帶大家睇個3房，咁啊1A 座嘅 E， 咁啊呢個咧就3房套房加呢個工人洗手間嘅。咁啊入到嚟就客飯廳啦。咁佢呢隻3房咧就又係左右廳分開，左右房分開啦。咁啊小走廊位，咁我哋睇咗個廚房先啦，不如。咁啊廚房咧佢就一個直身啦。咁啊裏邊咧就會連埋個工人房，咁啊有廁所嘅，係啦，工人廁。工人房連工人廁，咁啊明火啦，你見到明火嘅爐頭啦，咁啊 Miele 嘅焗爐啦、雪櫃啦、洗衣機啦，咁出翻嚟咧呢個位置咧就頭先入嚟門口位啦，咁啊右手邊咧就會係個細房啦，係啦，咁啊細房呢個景咧，咁基本上佢如果呢個開則咧，咁啊擺位全部啲房啊廳個景咧都係望翻住前排嘅。咁啊望翻呢一個景好開嘅，咁啊我哋會見到 MegaBox 啦、九龍灣嗰邊啦，咁啊望翻住少少啟德，見到遠景啟德跑道區嗰邊都望到。咁左手邊就係頭先同大家睇過浩日啦，咁啊九龍灣嗰邊係啊。咁呢一個位置咧就門口咧，咁啊基本上冇走廊位，咁啊所以個飯廳位咧，你就可以擺喺右手邊，或者我哋可以做一排嘅 L 櫃、C 字櫃咁樣，右邊就可以做飯廳區，係啦。咁啊客廳咧目測呢個位置咧都有10尺至到10尺半度啦。咁個位置上邊，如果你擺傢俬咧、擺 sofa、擺電視機兩邊都可以擺到嘅，係啦。咁亦都係非常嗰個空間非常之大。咁我哋去睇下啲房啦，最尾先睇個景。咁呢個就另一間嘅細房。咁呢度咧，泰豐嘅樓底都高嘅，都去到枕皮啊，應該都有3.1米樓底。咁啊洗手間，咁呢一個洗手間咧就冇窗嘅，係啦。呢個洗手間冇窗，咁但係裏邊嘅裝修已經做好晒。咁啊個交樓標準就應該唔會好差嘅。因為佢呢度入咗貨啦，咁同埋有好多單位其實都已經係執漏咗㗎啦。咁啊聽翻嚟個 feedback 就唔算，即係冇之前YouTube 有報過朗然豐收樓咧，就冇嗰啲咁差啦。當然，咁啊呢個發展商係前身都係新世界，咁所以就用料方面咧都有保證嘅，係啦，咁啊所以太過擔心。咁啊呢個主人房都好大，咁啊佢前排呢度咧，因為佢對出咧會係馬路。咁所以佢會做咗一啲嘅隔音咧，呢啲嘅隔音，咁啊貨你可以燙，咁就開窗，咁啊用翻個隔音就可以擋翻啲聲，係啦。咁喺我哋左手邊就係九龍灣嘅地鐵站，係啦，同埋頭先我哋去過睇嗰個浩日，唔知你見唔見到啦？就咁我哋睇咧會見到嘅，其實好近嘅，爭一個站嘅啫。咁樓下就彩虹邨啦。咁呢個就主人房後邊，咁你可以放翻個衣櫃。咁啊，裏邊呢一個位置就係佢出入嗰個陶瓷。好，咁啊睇埋最後一個單位 C。呢一個我覺得個性價比幾高，因為咧佢呢個尺數咧560尺咧就3房1廁。但係我睇翻嗰個面積啊，你見到嗰個廳個長度闊度咧，其實同頭先我哋睇700幾尺嗰啲咧類近啦，爭少少嘅啫。咁但係呢一隻個景觀咧，你會見到咧就係望翻後邊頭先兩房向山嗰邊，望翻住飛鵝山個景，見到呢個位置。咁啊，翠綠山景啦，望翻住呢一邊嘅方向。咁就對少啲馬路咯，即係如果你話唔中意向翻前，因為冇辦法佢個位置嚟，咁前邊就係向翻住九龍灣嗰邊，咁咪會有馬路。咁但係後邊就向山，
咁啊向山就會靜啲。咁同埋你見到咧，佢呢一隻咧560隻做3房1廁咧，佢攞嗰個廳房比例攞得好好嘅，咁啊唔會話其中有啲房係特別細咁樣，咁就開放式廚房，咁係一個 L 型嘅大開放式廚房，咁你可以做張吧台啦，可以當一個飯廳區。咁呢啲嘅小家庭咧，3至4個人 OK 啲，咁啊廁所有窗添啊，仲要。咁但係呢隻單位咧幾好賣嘅，賣剩得翻3間。咁其中一間就而家我哋睇呢間嘅33樓。咁你見到呢啲房咧唔細，真係唔細。可以放到張4尺4隻半床，有位放衣櫃，同埋個房嗰個 size 咧係分好均勻嘅分得。咁你主人房呢邊咧，仲會多隻角窗添，咁啊望翻住就向翻馬路嗰邊啦，但係就個透光度高啦，因為佢係 L 型嘅角窗嚟嘅，呢一個位置，個 L 型嘅角窗。咁呢隻嘅價錢性價比高啊，900零萬度入到場買到3房，仲要喺九龍區有景觀，咁啊後邊呢個位就俾你放個到頂嘅衣櫃，係啦。咁啊，荃灣都其實都要呢啲價，即係如果你可能睇翻萬景峰啊，嗰啲3房1廁其實都要過千。咁你反而你去到呢一度仲要全新樓咧，價錢係相若。咁其實你留意翻，如果有睇開荃灣樓，有睇開我哋拍開片嗰啲價錢咧，其實呢個泰豐啊個價錢嗰個門檻咧，同我哋荃灣區個價錢其實係差唔多咁滯。係啊，咁所以如果你係睇開嘅，可以比較下。咁落到樓下咧，其實基座佢有商場嘅，咁同埋咧嗱，之前講過咧，佢其中一個賣點咧，呢間啊哈羅國際學校幼稚園嚟嘅呢個，直上一條龍啊。咁啊，其中一間分校咧就直情係列為泰豐嘅學校，咁亦都係其中一個賣點啦。呢度係哈羅國際學校幼稚園，咁可以直上哈羅國際學校讀書呢度，咁啊住樓下好方便。咁其實佢基座啲商場咧，佢有大概2層到啦。咁佢其實而家招緊租㗎。咁如果到時入晒伙咧，有飲食啊，有零售咧，各樣嘢咧，咁你買嘢食嘢就方便好多。嗱，呢度已經有間冰室㗎啦，有間叫星月冰室裝修緊。好，咁單位睇晒啦，咁就可以留言話翻俾我哋聽啦，有邊度想睇嘅。咁就如果你有興趣係想睇頭先嗰個浩日啦，或者睇泰豐嘅，都可以聯絡翻我哋。係啦，咁啊，今集係咁多，咁我哋下集再見。